好，今日咧有我 Anson 同陳國平博士，我哋咧又會開展一個新嘅系列啦。咁咧，我哋過去咧成日都會講好多關於咧一啲科技嘅人物啊，或者一啲科技嘅趨勢。今次咧，我哋希望咧更加踩深啲落去咧，同我哋每一個人息息相關嘅一個話題啊，就係咧我哋每一日都會用到我哋人腦咧嘅唔同嘅部分啊。咁咧，我哋即係同阿陳博士都傾開偈啦。啊，原來人腦嘅構造咧真係好複雜㗎喎。嗱，我自己咧就坦白講啦，我成頭白頭髮嘅。嗱，唔知點解咧，係咪因為即係用腦過度啦，又或者即係未老先衰有人話我。咁咧，我就真係需要咧去改善下我自己啲生活嘅節奏啊，唔同嘅方面。咁所以咧都好想咧就同阿陳博士傾下啦，即係近排有咩研究嘅心得啊？點解咧花咗咁多時間去睇好多同腦部發展有關係嘅嘢嘅咧？嗱，因為其實咧，我哋過去講好多咧係講 AI 啊嘛。AI 咧就係咩咧？AI 咧就係咧 artificial intelligence，即係其實 AI 係一個即係人工嘅腦。咁人工嘅腦咧就學即係用電子就用即係科技去學人腦啊。所以我係其實最近用翻好多嘅時間咧，去翻去我以前讀臨床心理學咧，其實同普通心理學有咩唔同咧？就係我哋會讀好多腦神經嘅。同埋咧，我嗯哋咧係會咧就讀埋啲藥，雖然我哋唔開藥，所以咧就同其他讀輔導有啲唔同。咁咧就仲有咧就係我哋做好多心理評估，所以我哋對好多性格啊，即係嗰啲嘅心理嘅測驗咧，所以我哋過去就用咗即係呢啲去研究，即係 Elon Musk 啊、黃仁勳啊。咁我而家想再深入啲咧，就係諗下人腦嗰種嘅獨特性點可以勝過電腦。artificial intelligence，所以我係最近再深入去研究翻咧，就係腦神經系統左腦右腦點樣樣嘅嚟到去即係活動，而最近我發現一啲嘢咧係大家可能好少留意嘅。咁咧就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即係最近咧，我睇到一本書咧，就係講咩咧？就係話 The whole world living，即係成個腦喺度活動啊！咁咧，我哋嗯傳統就知道人腦即係分左腦同埋右腦啊嘛。咁但係寫呢本書嘅人咧，哇！佢個來頭好勁嘅喎。點勁咧？佢咧就係響呢個哈佛大學咧，係讀咩咧？就係讀呢個腦神經嘅 anatomy，即係話咧解剖學。咁佢最近響個 嗱，大家都上網可以睇到嘅，上佢啲TikTok 咧，就佢一講咧，哇幾十萬人聽㗎啦。咁佢咧就講佢嘅經歷，咁佢有咩特別經歷咧？或者我哋今日都可以用幾分鐘可以講一講。嗱，呢個嘅女士咧，就係咧佢響即係哈佛大學教書期間咧，佢個右腦咧就即係佢個左腦啊，人嘅左右腦，佢左腦咧中風啊，咁嗯跟住咧就做咗4個鐘頭手術，就用咗咩咧？係用咗8年嘅時間去醫佢。咁佢講咩咧？喺呢一段時間咧，佢個左腦完全停晒，得個右嗯腦嚟到活動嘅啫。咁佢就去講翻佢嘅經歷，然後咧佢又將佢呢個嘅腦咧就劃分為4個領域喎。咁我過去咧，我即係響即係劍橋大學，即係做呢一個博士論文研究咧，研究聖經嘅4Q。咁啊，嗰度講咩嘢咧？路加福音2章52節，佢話耶穌嘅智慧 intelligence 啊，和身量身體同埋神同埋人喜愛他的心都一齊增長。原來係可以 measure 嘅喎。我問嗰個啲教授咧就話：喂，我可唔可以用4Q 啊？佢話 Q 咧 quotient 即係智商 Q 係可以 measure 到嘅，可以用唔同年紀嘅。咁我覺得哇幾好喎！今次聽完咗呢一個嘅即係哈佛大學呢一個教授，呢個教授咧就叫嘅 Gilbert Taylor 嚇，Gil B，然後咧就 Taylor。咁佢咧就係中風之後佢有咩感覺咧？佢發覺咧，嗱，我想同大家做少少嘅即係左腦嘅測試，同埋左右腦嘅測試，兩個好簡單。第一，大家咧合埋你嘅手，即係十指緊扣，
咁好多時咧，你會睇到，我問你一個問題，就係咧，你嘅手指公邊隻手嘅手指公搭住另外一隻手嘅手指公咧？嗱，Anson，你可唔可以講講你做出嚟嘅結果係點啊？嗱，我就好自然咧，就係用右手嘅手指就即係搭住左手啦。不過我知道有啲人咧係左右不分嘅，我都分到嘅，我就右手手指公搭住左手嘅手指公。嗱，我咧就係咧，我次次都係咁嘅，我嘅左手手指公搭住右手手指公，即係我同阿 Anson 係即係唔同㗎。調轉。咁咧，原來好多心理學家咧就研究就講，我有次喺一間中學裏邊講，哇！喺幾百個學生聽我講嘢，咁我哋試下答下啦咁樣樣。咁原來咧有一班咧全部係 science 嘅，讀高中嗰啲 science 嗰啲嘅。咁佢話：哇！你好準喎！即係咧，即係如果係阿 Anson 咧，就係右手手指公搭住左手咧，就係左腦發達。嗱，即係大家咧就知道啦，我哋嘅左腦就控制右邊嘅身體活動嘅。所以如果我哋左腦咧係中風，即係唔 function 咧，我哋嘅右邊係癱瘓咗嘅。咁我嗯咧係右手搭住左手喎，咁我咧就係一個右腦嘅人啊，即係中意嗱，咁就簡單啦，即係咩叫右腦左腦咧？簡單嚟講，咁咧就過去佢都即係阿 Taylor 咧都過去都係即係阿 Gil Taylor 都係講話咧係一般人傳統就相信咧左腦咧就係邏輯思維、理性。同埋咧，佢強調咧就係一種叫 Type A personality，即係中意 control 嘅。咁咧就嗯中意咧係去指揮、去完成佢嘅工作嘅。咁呢個係左腦發達嘅人。咁咧，然後右腦咧係感性嘅人。咁所以咧係一個藝術家嘅。咁我諗咧，因為我自細咧就讀書就唔得嘅，即係我咧就係體育同埋運動同埋美術係好高分，其他都唔合格嘅。咁我係純右腦嘅人嚟嘅。咁啊係後來我讀下書，後來咧就我又信咗耶穌咧，我開咗個腦啊。咁咧就變咗咧，我左腦之後慢慢可以即係深入去研究嘢。咁原來咧呢嗯個嘅誒，即係作者咧，佢點樣講咧？佢話佢細個嘅時候都中意音樂，又中意運動嘅。咁咧佢係無憂無慮嘅。點解咧？咁佢咧就都好怕咧讀書，因為佢阿爸佢阿媽都好叻嘅。佢阿媽咧就係數學博士，佢阿爸咧就係咧輔導心理學博士。咁咧就佢阿媽咧對歷史好有研究，佢阿爸後來走咗去做牧師添。咁佢咧就中意打下波，玩下。佢個哥哥啊好識做生意，揾大把錢。咁後來佢即係慢慢開咗竅咧，佢走咗去哈佛喎。佢就專登讀咧就係佢爸爸媽媽都冇讀嗰啲書，就係讀腦神經研究。咁佢嗱嗯就講咗變咗佢有好說服力啦。佢係腦神經研究，佢發覺咧，當佢個左腦咧係 shut down 咗停咗之後。佢點樣樣咧？佢講唔到嘢，然後左腦都係負責語言係一個好重要嘅，然後咧負責咧好多嘅指揮動作，同埋咧佢分開咧，即係譬如話我哋有一個叫做 parietal 即係 loop 咧，就係喺我哋嘅腦頂嗰度咧，就係咧俾我哋去思考咧，同埋咧去同我哋同外界嗰個分別啊，即係譬如話你摸唔到你個面。呢個係你嘅眼鏡，你同外界有咩分別咧？你發覺小朋友長大咧，就到佢兩三歲咧就話 me my 我嘅，其實嗰個係左腦嘅一個發達，就係我嘅。咁咧，咁嗰個左腦咧就係有過去、有現在、有將來。咁佢係講到一樣嘢喎，佢攞咗一個真腦出嚟咧，喺個 TikTok 度示範喎。哇！一啲人都驚係真嘅腦嚟嘅喎，即係佢做解剖噶嘛。咁佢話嗱，左腦右腦，咁啊中間即係好似兩個合圖咁啦。咁然後咧佢打開，即係佢有即係話，即係佢係冇專登將個真腦打開啦。咁嗰啲即係影像就打開咧，腦嘅中間就好似大家食嘅啲蘋果咧，你一劏開個蘋果兩邊咧，就中間有個心嘅，嗰個心咧係平衡嘅。
咁啊有時可能有啲核啦。咁個心就係咩咧？我哋如果讀心理學咧，或者讀腦神經研究咧，就係一個感情嘅腦。即係譬如你有感情啊，咁所以咧佢一劏開兩邊人嘅腦咧，其實嗰個頂就係左腦，中間咧都係有一個嘅情感嘅腦嘅一邊嘅喎。咁佢咧就講啦，喺呢一個嘅左邊上邊，佢就叫做我當佢 Part A，即係叫一腦。一腦咧就係邏輯思維、指揮同埋咧分辨到佢同外界嘅分別。OK，嗯有過去有現在將來，然後咧佢嗰個左腦嘅下層嗰度咧就係嗰啲嘅蘋果個心咧就係嗰個情感世界。咁個情感世界嗰度咧就係佢話通常咧，因為我哋太多記得我哋過去同埋將來咧，有時好多過去唔開心嘅經歷咧就黐住喺我哋個腦。所以我問阿 Anson 話：唉，即係話你放低咗好多香港嗰啲事業啊、工作啊，嚟到呢一個嘅環境，重新調一立你嘅工作，哇！又要養妻活兒，你嘅溫哥華嘅嗰邊嗰啲生活指數又高，係咪唔簡單咧？你個腦係咪成日都要諗下，我點樣可以即係做好我自己要做嘅工作？點樣可以好好安排我啲時間養妻活兒？然後咧，成日都好似有時都會好多嘅壓力，同埋咧諗呢頭做嘢呢頭諗下，跟住我要點嚇？同埋對時間嘅觀念咧嚇，做一個 exercise 喎。如果你用時間咧一支棍啊，你會將時間點睇咧？時間係過去、現在、將來。你係好似一碌棍放喺你前邊啦，因為你一過去、現在、將來呢一碌棍咧就喺你中間個腦嗰度，即係話咧前邊就係將來，後邊咧就係過去嘅。你如果係有一碌棍，即係用個時間去孭睇時間啊，你點睇㗎？我啊，我就似乎係打橫咁樣咯，即啊，你真係係係純左腦嘅人啊！左腦嘅人咧，佢會睇到過去，睇到現在，睇到將來。嗯咁如果你唔開心，咪死㗎咯喎！咁你過去唔開心嘅，你好多時唔開心咪過去唔開心，或者遭遇一啲唔開心嘅，俾人虐待啊，或者一啲好痛苦嘅分離啊。咁所以咧，你可能就會好擔心，你係容易擔心會唔會啲唔開心嘅嘢出現，唔係擔心未來。然後你要好好計劃你前邊，我就唔係嘅。我咧嗰個嘅時間線咧係打直嘅，即係咧，所以咧我即係有時同人傾偈咧，我望即係失意忘形嘅，即係得意忘形咧就係唔會記得時間嘅。所以咧你發覺咧，如果你呢啲嘅人咧就會準時啲過左腦嗰啲人，右腦嗰人咧冇時間觀念嘅喎。即係咧，但係如果你左腦發達，你左腦又有情感世界咧，佢話好多時候咧叫到第二個區啦，左腦理性嘅區嘅情感世界咧。就常常會憂慮，甚至咧會好容易係會發脾氣添，因為你嗯做唔到你要做嘅嘢，你就會猛噶啦。啊，但係佢咧就成個左腦 shut down 咗，得個右腦喎，佢突然間點樣樣咧？佢突然間講覺得咧，點解我冇過去冇現在冇將來，即係有現在冇過去，亦都冇將來，淨係好開心。咁咧就即係咁，佢會感覺咧，佢係用感覺啊，感覺下啲空氣啊，潮濕啊，皮膚啊，衫啊，即係你話得閒都唔會諗呢啲嘢啦，仲啱嘛？即係可能係 Anson 會諗嘅，即係叫佢諗佢先至會諗嘅啫，佢唔好諗下點樣樣可以做好我自己要做嘅工作啊，點樣去揾錢啊，點樣向上爬，左腦係咁嘅人嚟嘅，咁唔知你有冇認唔認同咧嚇？我認同，因為我諗頭先你講嗰種咧，即係活在當下，係咪啊？係啦，即係如果能夠咁樣咧，係一種都唔知幾幸福嘅事嚇。即係我咧，好多人睇落我就哇，好似成日都冇乜所謂咁樣，但係其實我個腦咧，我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係會運作到瞓唔到覺嘅。即係搭上張床度咧，如果我嗰晚咧，即係處理嘅一啲工作未完成啦，又或者繼續擔憂緊聽日啊或者後日啊嚟緊有啲 event 要發生啦，咁咧我懷疑咧我嘅左腦咧就會即係overburn 或者 overwhelm 啊，
即係如果我最中意代入翻電腦㗎啦嚇，即係等於電腦嘅 CPU 咧就超頻咗。咁啊超頻咧，我去到一個位咧，我係會即係嗱，人哋係要靠飲咖啡先會精神㗎嘛。我唔知有冇同你分享過咧，我係從來唔飲咖啡嘅，我一杯哦都唔飲。係啊。，OK，但係當因為我一攤佢咗個腦咧，咁我個腦就會不停地運作，係去到一個位係停唔到嘅。咁其實咧嗱，對我嚟講係好辛苦嘅，即係其實我唔想係咁樣，你明唔明啊？因為當你個腦不斷運作，你又會攰啦，所以我係可能咁多白頭髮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咧我自己用嘅方法咧。就我嚟到温哥華咧，頭先即係你都講啊，係咪又會好擔憂啊？又要揾食啊嗰個方面咧，啊我就最後真係靠運動，運動嗯係唯一一個方法咧，差唔多俾我咧將我個腦可以 relax。咁所以我話我呢年嘅冬天咧，我就去學滑雪。咁咧係滑雪咧就係一個，哇！你進入咗冰天雪地咧，呢個解決咗我個問題啦。我就唔會諗過去，亦都唔會諗將來，就係活在當下喺個雪山度咧就滑落去。啊嗰個位咧，我就發現咧可以令到我嘅左腦咧可以進入一個休眠嘅狀態，即係好似進入咗啊冬眠咁樣突然間。咁我就好 enjoy 咧喺嗰個雪上邊咧，又唔識啊〜跟住慢慢學識啊！不過呢個講多一樣，同你頭先講嘢好吻合嘅。你問我隻手點樣搭啊嘛，我又右手指啊搭上嘅左手啦。其實如果嗯你即係如果聽眾你係學滑雪，你係玩snowboard 咧，嗱，即係滑雪有兩種噶嘛，有啲人中意玩 ski，即係兩支嘢篤下篤下咁樣 ski 啦。咁我又唔係啊，我走去玩 snowboard，即係嗰啲單板嗰啲一塊板好似滑板咁樣踩上去嗰啲咧。咁咧，其實咧，我哋學 snowboard 咧，第一樣嘢咧，我哋要解決嘅問題咧，就係你隻重心腳係左腳定右腳？，OK，原來咧，好多人咧嘅重心腳咧係左腳嘅喎，好得意嘅喎，即係大部分人左腳。咁即係我估計啊，就可能係右腦發達啲嘅。咁但係係咧，我咧個教練咧一問我嘅時候咧，咁我就一踩上去，我都唔使諗噶啦，我係右腳係我嘅重心腳嚟嘅。咁我由係右腳踩落去上落去咧，我就發現我好安全同埋好 control 到嗰件事。但我一轉咗做左腳做重心腳落去咧，我就會跌得好犀利嘅啦。咁頭先你嗯講完咧，我就會更加明白啦。咁應該咧，我嘅左腦真係相對比較發達啲啦，即係喺我嘅身體入邊。咁所以咧，我嘅右腳咧，我就好自然地咧就會即係 take control 咁樣咯。咁呢個唔知係咪就係同你頭先你講嘅即係左右腦嘅有關係啦。但係 anyway 對我嚟講就係我揾到嘅方法就係透過運動去舒緩我嗰種壓力，同埋令我嘅即係左腦要有得休息嘅時間。哇！你講係絕對啱嘅，即係我自己咧打網球咧，我發覺咧我隻左眼係叻過右眼嘅。如果你左眼右眼唔同咧，你有時睇唔到個波，打唔到個波啊！即係你個立體感唔同咗啊！咁我哋第日嗯，再講下咧，即係透過呢個腦神經咧，點樣打入去我哋生活運動嗰方面啊、讀書啊、教養仔女啊、瞓覺都好緊要㗎。咁你點樣可以瞓得好，令到你個腦神經更加嘅活潑嚇，運動亦都係點樣帶氧上個腦。咁我哋都可以遲下咧，我哋想有一系列嘅分享。不過講翻嚟翻咧，就係話嗰個四個區先。啱啱我都講完就完咗啦。咁我哋講咗三個區，第一個就係左腦嘅上邊個區咧，就係理性；下低個區咧就係左腦嘅感性嚇，都會憂慮。所以點解啲人會上癮啊？即係佢哋都係因為好多 anxiety，佢就係想去處理，跟住就無論係賭癮，即係黃賭毒、打機咁樣樣，佢就係想用呢啲嘢去陶醉自己。咁咧就呢個係左腦。然後我哋右腦又講咗右腦嘅第三個咧，即係翻去下低，右腦都有個感情世界，就係咧嗯，無過去，活在當下，就好似小朋友咁。所以你發覺小朋友咧無憂無慮，佢唔係話因為係冇憂慮，佢根本就唔 care，冇諗過呢啲憂慮，就等翻呢啲父母去諗。OK，係，咁然後咧，佢又進入咗一個佢另外一個區啦。
就係咧，佢發覺佢同呢個宇宙啊，佢啲能量啊嚇，佢唔係一個基督徒喎，好得意嘅。佢阿爸咧係一個牧師，但係佢話我唔講呢啲嘢，我淨係講即係腦神經點樣活動。但係佢話我又唔會反對人哋講嘅喎，即係人哋好多嗰啲唔同嘅人啊，就算有啲講催眠啊、講靈界嗰啲人都揾佢講嘅喎，即係訪問佢咧就會推到去第四個區一個，即係真係自由自在。除咗活在當下，佢可以同宇宙萬物，即係雲啊、山啊、水啊結合嘅喎。當我諗你去到滑雪嘅時候，去到高嘅境界咧，可能你係同嗰啲風啊、同啲雪啊、同你嗰個身體動作嘅流，即係嗰個 floating 啊，即係可以結合到嘅。即係所以我話，咦？喂，我研究嘅四 Q 得喎，即係我哋有 IQ。有 EQ，有 PQ physical，physical 就係主要就係你個左腦點樣control 你嗰啲 body 啊，同埋你一齊去運作嘅。然後咧就係你有個靈性。好啦，咁啊最後咧我都想縮短時間啦。我哋咁佢話點樣用咧？有人問佢話點樣可以鍛鍊你嗰個四區啦？佢嗰個嘅本書翻譯咗好多語言嘅。咁咧就佢嘅核心咧。係講咩嘢咧？佢話我哋唔係去排斥任何一個腦嘅功能，即係佢有 character 嘅四個 character，即係咧你反而要 appreciate 欣賞佢。咁我而家咧就進入去啦。佢教咗幾個方法，簡單，然後我以後再講其他啲方法。佢話第一樣嘢咧就係呼吸咯，即係啊 brain 咧就係 breath 第一個字 b out breath，試下放鬆呼吸。咁咧佢咧話咧，佢用嗰個嘅左手，即係左手就係右腦啊嘛，即係等個左腦唔好喐啊，唔好活動啊，用個左手咁樣摸下佢嘅鼻啊，去 feel 下，咁啊又係講 feeling 咯喎，佢唔係講咩嗰啲默觀默想嗰啲嘢嘅，咁佢咧就同自己講嘢，咁然後咧就即係話咧將你個左腦慢慢轉去個右腦先，用你嘅右手嘅活動，左腦停一停，嗱左手嘅活動。啊！呢個左手嘅活動，就等右腦停一停，左腦停一停，左腦係啦。咁咧就，然後你嘅左手咁樣樣，然後咧就叫你個右腦係負責左手噶嘛。咁咧停一停，然後咧甚至佢話咧將你兩個腦咧結合，即係可以合埋隻手，然後將你個腦腳板底咧兩個腳板又結合，你咁你就好似個左腦右腦喺度結合。咁然後咧同自己講啦。佢咧就睇下自己而家咧係邊個腦係最活躍嗱，就算阿 Anson 同我傾偈，可能咧佢係一路用緊佢個左腦嘅。喂，夠鐘啦喎，唔好咁長喎。一陣間點喎？唔知嗰啲觀眾中唔中意喎？即係咁樣樣，佢會去 execute 去策動同埋點樣做好個嘢。咁如果你話你仲係喺左腦裏邊好 busy 嘅，即係好似你瞓唔到覺咁樣樣。仲係好 busy，因為你係諗緊好多行政啊，好多嘢要成功咧，咁你就唔好鬧個左腦，你反而咧就試下 breath 休息，咁然後咧 BR 咁啊個 brain 啊，即係個英文字 R 咧就 recognize 你四個區，邊個區係最活躍嚇？咁咧 BRA 咧就係 appreciate，你唔好鬧你個左腦。唔好鬧你個左腦嘅第一區、第二區，你就同左腦講：你好辛苦㗎啦！你今日成日諗 Anson，你嚟咗啊，即係溫哥華，成日都係諗點樣樣去照顧你屋企，休息下啦，去下滑雪啦。你個腦都要去下滑雪，咁你就可以同你個，即係你唔係去鬧爆你個腦，即係好多人咧就係話，誒唔好理呢啲嘢，我哋咧就係做默觀、默想、靜，鬧爆佢唔使嘅，你欣賞佢，你話你休息下，咁然後咧你個左腦第二個，佢成日喺度擔心嘅，你話我都明白，即係你係一個好有責任嘅人，你而家係好擔心。但係咧，你都需要休息下。咁你咪搬咗去你第三個右腦嘅 feeling 咯，活在當下，就去感覺下你身體嘅溫度，你啲衫嘅 texture 啊。
然後咧，你試下咧，如果你係基督徒或者你有信仰嘅，你就同神講，你創造宇宙咁偉大，你一定會 take care 呢個宇宙，呢個宇宙咁運行不息嚇，咁咧我哋都需要即係自強不息。呢個宇宙不斷運行，我哋要學。咁但係咧，呢個地咧係好廣闊嘅，我哋咧就以德載物即係呢個易經嘅。咁咧聖經就係咧，我哋需要咩咧？即係用我哋嘅4Q 去平衡翻，去 appreciate，然後進入一個休息嘅狀態，進入一個 relax 嘅狀態。所以咧，我哋以後咧可以繼續講點樣令到你個腦更加健康、全面嘅運作，令到你咧即係個腦更加充滿養分，更加點樣樣咧教細路仔點樣處理。話而家啲細路仔咧，佢係同我哋成長嗰啲 baby boomer 或者中間出世嗰扎人咧係唔同嘅。咁你咧就有個嗯。細路仔就係喺呢一個電腦嘅世界出世嘅。咁我哋遲下又都可以講下點樣樣透過腦神經系統除咗心理學咧，就絕對由腦神經點樣爆啲 energy，點樣樣令到啲 energy 可以運行，又點樣同個信仰結合，同生活結合。好啊，我諗即係呢個系列咧，我自己都好期待啊！最主要嘅原因咧係每個人都每一日都要使用呢一個嘅腦袋啊。咁但係我哋好少咧，可能就算喺讀書咁多年，或者出嚟做嘢咁多年嘅時間咧，去好好去栽培呢個嘅腦袋，係向一個真係健康嘅方向去發展啊！咁我自己頭先都分享啦，其實有好多嘢係需要處理。甚至係要矯正翻一啲嘢，咁所以咧我自己對呢個系列咧都係帶住期待嘅，咁所以希望咧喺嚟緊嘅唔同嘅集數入邊啦，我哋都可以將一啲嘅知識同埋一啲個人嘅經驗啦，甚至可能結合到一啲科技嘅元素咧，可以帶俾大家一齊咧去健康去發展我哋嘅腦。咁啊，今集咧好多謝即係陳博士啦，同我哋一齊有好多好深入嘅分享。咁期待咧，大家都記住 like 啦，同埋咧可能分享呢一個嘅視頻俾你覺得有需要嘅朋友，等我哋咧都可以繼續做多啲咧有質素嘅即係對話啦，俾大家分享。好，今日咧我哋時間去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見，拜。